我仲食緊蒸飯，菜都未食嘅時候咧，雲吞麵又送埋嚟啦。嗱，如果你係作為一個遊客咧，喺附近住咧，嚟呢度食早餐好啊，中午飯都可以搞掂，咁多點心喎。茶位未計，未打折，77蚊。咁即是話咧，打埋折差唔多係咁上下啦，75蚊左右，大概就係有咁多嘢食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晨啊！而家朝頭早8點2個字，咁我所在位置咧就係金沙路，跟住其實咩太古倉附近啊。咁今日咧就同老婆嚟飲早茶啦。今日我哋就嚟呢個地方嘉華海鮮酒家，原來係有得飲早茶嘅。茶市朝頭早8點鐘開始。咁啊，我係好多年之前曾經嚟過一次呢度食飯嘅，當時就親戚入伙啊。咁啊嚟呢度試過，又幾好喎，及後去到龍津路嘅分店咪試過啦。不過唔知點解嗰日咧就可能阿師傅心情一般啲啦嚇，就一般。咁至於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呢度試下飲早茶，究竟係一種乜嘢體驗嘅？飲完早茶之後，我哋應該係會去太古倉行下嘅。哦嗱，我仲見到呢個字好喎嚇，禁止吸煙喎。咁茶市係啦，朝頭早8點鐘開始。嗱，我哋啱啱揾到位啦，而家係8點15分。咁啊，餐廳呢度咧上座率都高㗎噃嚇。而且附近咧都幾多飲茶嘅地方㗎。咁同埋附近都仲有一間比較高端嘅。琴日我係打電話問過啊，因為真係唔係好熟呢邊，所以咧逐個打電話嚟問。有一間叫唐苑嘅，就正喺太古倉裏邊嘅，但係咧要9點半先開門，9點半未免太晏啦嚇。好啦，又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，嘉華海鮮酒家。原來嘉華海鮮酒家咧，嗱呢度咁啊寫住啊，10點半前結帳啊，11點前嚟在點心800字，係咪同琴日我自己一個人去嗰間差唔多係嘛？嗱，大廳茶位6蚊啊，合理啊。咁其實差唔多就等於免個茶位咯，打完800字差唔多咁上下啦。而且仲要咁喎，10點之後茶市啊原價收費，滿100送飯市券。最貴尾點29蚊，一揭開咧就都係大同小異啦。老實講嚇，佢唔會早餐飲茶俾個片皮鴨你嘅。蝦餃尾點嗱，呢一度咧就有度唔好啦，因為無論係嚟慣食點心嘅客人又好，第一次嚟食點心嘅客人又好，好似我哋呢啲博主咁，如果要同大家講幾錢咧，又要翻過嚟睇尾點係29蚊，蝦餃29，咁呢一點咧係不是太喜歡嘅，咁但係大多數都係會咁做㗎啦嚇。咁啊再嚟小籠包超點，早幾日喺芳村食過，呢個唔錯，就係小籠包，但係咧早幾日咧我哋食嗰啲咧就冇話下邊有個石子墊住啦，係咪？好日嗰個小籠包。嗰個小籠包好，呢個就有石子墊住。我唔係講呢啲唔好啊，我更中意嗰種啫。咁啊仲有香菇鮮蝦燒賣喎，呢個就特別啲啦，又比較有特色。腐皮卷，琴日食過，嗱呢個得意啦，薑葱香草蒸魚球就唔係魚蛋咯喎，呢個係好有特色。其實應該都係魚蛋嚟嘅啫。咁再嚟呢個我哋已經決定咗會叫嘅菊花燒賣，但係再加黑松露啊！最貴咪28蚊，我睇唔到幾點。係啊，28蚊尾點。咁啊金錢肚啦，跟住呢啲香西餃、鳳爪呢啲就不多講啦。咁啊山竹涼瓜牛球，涼瓜加牛球得意啦頂點。咁啊金不換蒸大腸，蒸大腸見到都用金不換啊嚇。咁啊都幾特別嘅，呢度啲點心，有壽包、豬腸粉呢啲就不一一細數了。咁啊再嚟咧後邊呢個得意啊，番薯仔，但係好明顯佢唔係一個番薯，佢個外形似番薯，可能裏邊係包咗番薯。啲人食鹹水角嘅，怕熱氣唔敢食。就如果唔怕熱氣，寧願食呢個香滑芋蓉酥
係嘛？仲有煎艾果啦，雞春卷、手撕雞肉嘅春卷應該係，唔係雞春嘅卷。叉燒酥、脆皮豆沙鍋餅，我想試下呢個。如果係甜點嘅話，咁可能我哋再會叫多煲粥或蛋撻啦。蛋撻係頂點咁樣嘅噃，仲有呢個喎，方形嘅喎。呢度幾特別啲點心啊！薄擦南瓜餅啦、煎餃啦，一應俱全。仲有呢個特別啊，銅鑼灣串串香，咁我估應該係炸嘅吧？美點喎，呢個都可以。呢個係啊，呢個都代入購物車先嚇。呢啲我哋都要着。仲有呢個勁啊，雪中送炭都有，應該係薄餐，只不過皮係黑色嘅。係啊，識改名，呢度改名好特別。咁啊，酥皮包啦，西瓜包呢啲就唔講得，奶酪包啦，裏邊塞啲以前成日食嘅，有一排好中意。粥啦，我哋係咪應該要點一碗粥咧？你應該中意呢個啊，老婆。香煎魚骨豬紅粥，又或者蟲草花牛肉粥。先頭我哋坐車嚟揸車嚟嘅時候咧，聽收音機就講到呢個蟲草花。呢個窮人恩物，其實係菇嚟嘅，係啊，菇菌啦、艇仔粥、腸粉一應俱全，同埋呢個都仲有啊，老友粉卷啦，又有，同埋後邊仲有個豬腸碌啊，仲有蒸飯，我都係想食嘅，琴日食唔到蒸飯，個心囉囉攣，又或者點心拼盤，但係呢個點心拼盤我哋好中意點心拼盤，但係咧睇上去就好似普通啲，不過都係美點。可以嘅都，呢個佢就有係有蝦餃，但係就款式多啲啦，係有幾好啊！我哋就中意款式1、2、3有4款，你睇下要8粒啊，可能會漏啲。呢個都考慮，呢個都考慮。咁後邊就瀨粉啊、雞腳呢啲一應俱全啦嚇。咁我哋發現咧嚟到都係附近啲老街坊過嚟飲茶，遊客唔多。聽到咧都係粵語啊老街坊啊嗰啲聲咧，早排食得好嘢多啊嚇，咁搞到喉嚨有少少痛，所以煎炸嗰啲都係唔好搞啦，食翻個點心拼盤算啦，報動先啊，落好單啦，事情係咁嘅。我哋今日會食飽啲，同埋琴日冇食嗰個蒸飯，我要今日食翻啊嚇。講下交通路線啦，嚟呢度最近嘅就係鳳凰新村地鐵站啦。另外，如果喺呢度要去太古倉，係極為方便嘅咧。隔離呢度就係太古倉。不單如此啊，最初咧，我哋係諗嚟呢間唐苑酒家飲茶，我係講真嘅。嗰度係貴過呢度啦嚇，但係咧就9點半開工。再嚟附近飲茶嘅地方唔算勁多，再遠啲啊，去到有點心思，大概就係沙苑市場嗰個口，即係寶業路隔離嗰條路咯。就係呢幾間餐廳飲茶嘅。我哋食飽之後就會去太古倉，然之後去沙苑市場買餸。好啦，第一個送上嚟嘅咧就係呢個排骨蒸飯啦嚇，仲有2條菜，係啊，呢個係意想不到的銷售冠軍嚟㗎嚇，因為早茶嚟食個排骨飯咁啊，媽哋嗰種咧，即係佢哋1盅2件啊，就真係咁啊搞掂㗎啦。中午都唔使食好多嘢㗎，飲個下午茶咁咯嚇。蒸飯通常都係咁㗎啦，係啊，正常㗎，係會有少少濕濕地，因為邊呢度呢啲咧咪夠絲苗咯，即係夠乾身啊。但係因為上邊啲排骨肯定係後期擺落去㗎嘛，大佬啊。所以咧就肯定係會有少少搭住。所以咧最好食嘅辦法咧就係點咧？就係將有乾同埋濕嘅飯咧擺晒喺自己嘅碗度，又或者簡單啲嚟講就撈勻佢咧，就係依家咁樣咧。蒸飯好食好多，仲有一條蔬菜贈送㗎嚇。蒸飯就係咁嘅，特別香㗎。係啊，我仲食緊蒸飯，菜都未食嘅時候咧，雲吞麵又送埋嚟啦。如果你係作為一個遊客咧，喺附近住咧，嚟呢度食早餐好啊。中午飯都可以搞掂埋嘅。最好嘅辦法係咧，你再叫啲蒸包，佢啲蒸包都好有特色㗎。呢度離市即係周邊行咧都好方便㗎。係好方便咯。鳳凰新村有老城區睇，
太古倉又有景點睇，再嚟去到沙縣市場買啲豬肉翻去都得。番禺乜嘢？番禺太遠啊！太遠啊！其實真係俾我食咗都唔記得講添。哇！條菜好亂啊，整到啲飯又好食，係啊！唔好睇佢啲飯咁樣好似咁濕，一排骨，哇！佢中意啊！有飯有菜有肉，所以咧飲茶最愛就係咁咯。佢咧用咗啲蒜頭啊，去醃啲排骨啊，少量蒜香味，咁啊同埋夠肥嘅。咁太肥唔食咯，係咪先？擺埋一邊咯，呢啲攞個香味呢個太厲害啦，呢個唔好制。咁佢有啲排骨咧有帶肥啊，半肥瘦嘅，啲蒜香味同埋豉油味咧混埋一齊咧，落咗飯度咧特別惹味嘅。尤其咧同個老伴過嚟一人一碗幾好啊！而且排骨都唔少喎，我呢度仲有一件。可以到。呢個骨嚟嘅。再俾大家一個小食嘅推薦啦，我食過一次啊，喺呢度往嗰個叫做樂豐廣場行過去咧，有個地方啊賣蛋撻係好好食嘅。嗱就係呢個啦，清心雞蛋撻王，千祈唔好以為清心雞點解做蛋撻嘅咧？因為我食過一次啊，真係好。嗱啲蛋撻咧。佢啲皮啊夠好多層㗎，咁喺呢度行過去200米啊，就係往樂豐廣場嗰個方向行過去啦，睇先，係冇錯。呢度就樂豐廣場係咪？呢度就係我哋嘅所在位置，藍色嗰點，跟住清心雞蛋撻幾好嘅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呢個點心拼盤都嚟埋啦喎，1、2、3、4樣嘢，同幅圖一樣喎，連個擺位都。因為呢兩個咧係好黐嘅，佢同其他嘢一黐埋咧，其他嗰樣點心咧就會俾佢黐住嘅。呢個等一等先。係啊，幾大粒蝦餃，幾好，冇錯。所有點心都上齊嘅。嗱，有咁多點心喎。茶位未計，未打折，77蚊。咁即是話咧打埋折差唔多係咁上下啦，75蚊左右，大概就係有咁多嘢食啦，好過琴日啦嚇。一個人去食又係蝕底啲嘅，有啲點心咧係夾硬食埋落肚嘅啫。如果人多，我講琴日啦嚇，叫埋個粥幾過癮嘅。我老婆咧就喺度表演緊夾麵啦，勁喎！嗱，夾條菜咧，等佢自己夾啦。由細到大咧，我就覺得係夾麵。夾麵係一個好難解決嘅問題。好難解決嘅問題。係啊，同世界和平係一樣咁難做到。特別係呢啲如果解決到佢夾麵呢個咧，就可以解決中東問題。整啲雲吞啦，有冬菇嘅喎。蝦子嚟嘅。蝦子啊，哦，好似好怕有冬菇啊，究竟係咪冬菇咧？蝦子啊，你蝦子係咪？你睇幾多先？仲係加條菜，佢啲菜用得幾好。嗱，你攞起一間，我都好多料啊。基本上夾唔落啦，已經都。夾唔落，擺唔落啦，佢哋佢個碗已經。就加啲湯。你如果真係嚟呢度遊玩咧，好啊咁樣。你睇下咩都飽晒啦。叔叔阿姨就真係咁啊！你諗下食咁多，中午翻去點樣食飯啦？係咪真係唔食㗎？係啊，費事又開個火咁樣。有時候咧，啲孫仔可能好遠地方讀書啊，唔使翻嚟煮飯俾佢食啊，咁啊都唔開火啊。如果孫仔要翻嚟，可能會一係打包飯俾佢咯，一係就其實就講嚟講去懶得煮。而家啲天氣仲好啲啊，到大熱天時嗰陣咧嚟。茶樓仲有一個功能就係嚟涼冷氣嚇，食麵。食麵之前我想試下呢度先，究竟係咪有菇咧？呢個係有菇嘅，但不多，唔會好濃菇味，還好。大啖湯幾好啊！有鹼水味得嚟又唔會太濃，有極少量嘅韭黃，同埋我好中意呢條菜，幾好，係咪？試下啲麵啦，今次真係試下啲麵。嗱，佢係呢種咧，唔係嗰種
好硬嗰種竹升麵銀絲嗰種嘅，係我中意嗰種嘅，我就唔中意咁竹升咁硬嘅。呢個麵幾好係嘛？試下老婆話幾好喎麵，就係我最中意財福嗰種麵啦，一模一樣咁滯。該有嘅鹼水麵又有，又唔會多，夠腍得嚟，又唔會話搭埋一住。呢個麵好啊！但係又要有喎。係啦，啱樣樣都係好平衡嘅。如果冇鹼水，不如翻屋企食掛麵係咪先？5蚊一大嚿啦，夠滑夠爽。冇錯。雖然未知道講到話咩秒殺啊嗰啲咁樣嘅誇張失實嘅字眼，但係如果呢個麵咧打翻出去市區嗰啲雲吞麵鋪咧，都有一定嘅競爭力。有啊，而且份量都唔細嘅。如果喺外邊啲雲吞麵鋪，呢個算係大份嚟嘅啦。咁啊個擺盤再擺靚少少啊，又或者諸如此類啦嚇，俾個勁啲嘅名啊咁啊得嘅。財福咯。就我認為財福就係最好嘅。接落嚟就以呢個點心作為結束啦。咁啊蝦餃啊，我哋兩個都食咗個蝦餃先啦嚇。包得都幾靚嘅。咁少量爆就正常㗎啦。特價點心，哇！夾起身又唔會黐皮喎。有汁嘅喎。有汁即係新鮮，自己整嘅。有汁。係啊，同埋咧。即係我自己問題嘅，我覺得就有芹菜啦，其他一切都好，係啊。有芹菜就我就唔係太中意，除此之外咧一切都好，係啊。好少喎，而家個皮又唔黐，裏邊係有汁，一蝦一粒又夠大，又有筍。對於點心幾個都有意外驚喜喎。有汁。好，接落嚟試埋呢個剩低嗰兩個就唔試啦。嗰兩個打包帶走啊，尤其呢個黐住嘅，哇黐到你睇，呢個就唔黐嘅。乾蒸究竟裏邊啲肉會唔會好大粒咧？唔知啊，食咗就知。咬開咗啊，大粒肉嘅，但係就正常咯，係啊，正常咯，唔會有好多肥肉咯。咁至於我咧就已經好飽啦，我食埋一乾蒸夠嘅。老婆就話乾蒸都唔食，佢係食一啖涼糕喎。呢個打包帶走啲係食飽飽啦。原來要等位咁厲害嘅咯喎！而家咧先至係啱啱過咗9點嘅，所以嚟呢度飲茶咧要早咯。同埋分開咗食煙同埋唔食煙嘅地方嘅，呢度係食煙嘅。我哋係食飽飽。最終埋單打埋折，極少量打包，80蚊不到嚇。嗱，呢就當時影低嘅相，80蚊嗰度可以喎，嗬。原價就89，唔打折嘅話。點心70幾咯，79茶位12蚊咯。係啊，嗱，幾抵啊！咁同埋咧，佢哋呢度係有免費停車位嘅。不過咧，因為我哋即係有心理陰影啊，對於一啲地下停車場，所以又冇停到。停咗喺路邊呢一種咧係市政嘅停車位，呢種咧係應該算得上係平靚正啦嚇，地方又好，喺正條路邊合法㗎嚇，講清楚。第1個鐘頭4蚊，第2個鐘頭6蚊，半個鐘頭計一次，一日封頂23蚊，勁啊！最貴商場18蚊1分鐘，就要計你1個鐘。早排我哋去永旺邊間啊？咪就係金沙洲呢度呢間咯，唔係金沙洲，金沙路即係樂豐廣場呢一間咯，啱啱超咗幾秒鐘，跟住我仲以為自己有登記，足足收咗我16定18蚊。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呢度附近旅遊咧，都係有好好嘅選擇。嗱，第一你可以去太古倉呢度行出去就係啦。咁啊，另外咧呢度附近酒店又夠多。又近革新路，同埋又有我哋飲茶嘅地方，同埋前邊仲有豬仔記，都係唔錯啊！食晚飯，咪呢條路都係好多嘢食嘅，好多好嘢食嘅夜晚。仲有仲有麗豐添前邊。行過有幾樣太古
近日咧，廣州氣温有所下降，我哋廣州已經算好嘅。據說外省嗰啲咧冰天雪地啦已經。咁啊，今朝咧我哋出門口嘅時候咧，都仲勉強可以唔使着翻件風褸。嚟到呢度啊，馬上要笠翻件風褸。尤其前邊咧係近江邊啊，珠江邊啊，所以咧大家如果翻到嚟遊玩啦，咁啱秋涼嘅喎，就一定要着夠衫啦。咩啊？咁啊，其實大家成日聽我講太古倉究竟係咩咧？其實有幾樣嘢玩嘅。朝頭早咧就行下江邊，晨運下，吸收下新鮮空氣。到夜晚咧就 clubbing 飲酒啊、唱歌啊，類似呢啲啦嚇。哇，因為呢度咧風景係好好嘅，類似咁樣嘅咧，有少少似唔同樣嘅千燈湖，有少少啊，但係千燈湖大過呢度好多，同埋消費平啲。呢度咧就再高端少少，即係使嘅錢多啲啦。簡單啲嚟講就係，譬如好似面前呢個咁，就係我哋最初上嚟飲茶咧，呢度飲茶就貴過我哋啱先去嗰度好多㗎啦嚇。喺疫情期間，我哋曾經試過有一次嚟到呢度，當時仲要冇揸車，就嚟呢度諗住車尾箱集市確實係揾到嘅，但係並不太熱鬧。咁啊到而家就應該都不多㗎啦嚇，好多呢啲。牛肉火鍋店啊，咁啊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咧，對廣州其實並不太熟悉嘅，但係咧又想有啲比較好少少坐得舒服啲嘅餐廳，唔想話去到嗰啲好似我哋成日見到有人啊又煲煙啊又剩嗰啲咧，嚟呢啲就好啦，呢啲夠高端，門口都排滿隊要攞飛嘅喎，你睇下，咁誇張啊！我琴晚專程打電話嚟，真㗎，係啊！如果琴晚我冇打電話嚟咧，我嚟到呢度咧，我就唔知去邊度揾嘢食㗎啦，或者喺外邊停住車等位咁咯。飲茶好抵飲嘅咩？9點半係啊，推廣價哦，呢個啊，嗰個係魚翅啊，唔係啊，肯定唔係39蚊，咁犀利，仲未開門，但係好靚嘅裏邊，我知道。9點半開門。係啊，好靚嘅裏邊，好嘅。可以嚟下㗎。其實呢度咧，我哋上嚟好耐㗎啦，好長一段時間㗎啦。咁但係就諗住今日過嚟試下，誰不知佢咁啱又今日唔係咁啱飲茶咧，又係咁晏先開檔嘅啫。咁啊冇計啦，唯有又留翻下次，或者我哋下次想去沙縣市場喎，咁啊揸車過嚟，順便嚟呢度食啦。至於面前呢度就係太古倉，其實咧佢係由一個私人遊艇嘅碼頭開始發展出嚟嘅，或者有好多。呢度咧叫做太古倉碼頭，咁咧其實就白蜆殼碼頭就喺隔離㗎啦，好近嘅啫。咁啊係太古洋行啊，1904年到1908年之間修建，早期嘅外貿係啦，外貿碼頭，咁係英國人修建嘅。時至今日咧，就已經變成一個旅遊景點同埋擺遊艇嘅地方啦。咁啊朝頭早咧有好多發燒友就喺度釣下魚嘅，嗱呢度啊。喺度釣下魚，吹下江風。咁至於對面係咩地方咧？係啦，老婆講得啱啦，對面就係芳村嗰度幾棟樓好高嘅地方咧，就係我哋經常經過嘅隧道口嗰個位置啦，大概就係。同埋呢度起到咁靚嘅正前方就係。對面有一個又係咩倉啊？我記得。對面有個咩倉啊？唔記得咩名啦，又係有集市㗎啦，又係有嗰啲車尾箱集市。嗰度就係呢邊係海印橋。咩海印橋啊？學董橋係學董橋，冇錯，過芳村嘅。食飯嘅有一個位。邊度食飯啊？卓記啊。卓記係乜嘢嚟食？我唔記得咗。我淨係記得中市市場。嗰個卓記係再去嘅，坐喺江邊。呢度對面係竹旺莊，係啦，就啱啱好俾呢個位置遮住嘅，就坐住江邊望過嚟呢邊嘅景色嘅，好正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又嚟到呢度就係夜晚最熱鬧嘅地方啦。朝頭早就梗係晨運的地方，同埋今日天氣真係不是太好啊，有想落雨嗰種感覺嘅。到夜晚飲酒啦嚇。
幾錢啊？有3星有一桶，喂抵飲喎嚇！加士伯，仲有無骨雞爪、鴨掌啦，同埋炸薯條各一份，138又抵飲喎。就係一嚿依啲嘢，一嚿啤酒，啤酒跟住2個3個人，咁啊3星咁，一人1星，跟住喺度聽下音樂。喺呢度有駐唱歌手嘅，我哋就飲茶，人哋就飲啤酒，就係咁解啦。呢幾個仲係公司嘅名添啊！聯塑係南海啊，唔係淨係佛山，佛山係大名嘅。同埋呢個係唔知咩，仲有科信股份又係勁啊！我記得如果冇記錯都係南海嘅。南海嗰啲老細咧有錢咧就買部遊艇玩下咁噶啦。咁啊係啊，當你有錢到咁咧，買部遊艇就好似買部單車咁嘅啫。無論係自己嘅愛好啦，又或者上去傾生意啊，呢啲上去傾生意嗰啲私密性極高，你唔使驚咧，去啲高級餐廳都有人聽到呢啲聽。好啦，行完太古倉啊，我哋咧原先就諗住去沙縣市場嘅熟啊嘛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準備揸車走嘅時候咧，見到前邊好多人拎住啲菜，叔叔阿姨買菜經過嘅喎，會唔會呢度有菜市場咧？既然嚟到啦，又唔使又再停嗰架車，不如我哋就喺前邊行下。前面應該革新路市場嗱，我哋見到極遠處有啲靚女啊，啱買完餸過嚟啊，叔叔。買完菜咁嘅喎，係咪？我哋喺前邊行下，呢邊又有聖安娜啦，又有呢啲小超市天潤啦，隻國企啦嚇，賣雞蛋嘅。有啲咧又話帶埋個孫出嚟飲茶，飲完茶啦，咁咪推住個孫周圍行下。尤其咧今日天氣好啊，唔凍親啊得㗎啦，著暖密實啲咪係咯。我哋見到咧好多人小朋友咧都着翻長袖嘅噃。應該咧而家已經算係廣州遊玩最佳時節啦，又唔濕熱，只要唔濕熱就得㗎啦。涼涼地着件褸，朝頭早凍嘅，到中午出咗熱頭就還好啦。今日算涼爽咗好多。咁同埋呢度又有嘢食嘅喎，又係呢啲坐喺榕樹底，呢個叫咩？潮記美食，應該係食魚蛋粉吧。終於我哋又嚟到梅園西路交界處啦。咁呢度附近咧，佢就唔似話沙縣嗰種大市場，因為對面就係沙縣市場，佢又冇乜必要。大多數咧都好似對面嗰啲咁樣咧，細型嘅小超市裏邊嘅市場又喺度過馬路，咁同埋咧喺呢度啲路真係超級闊嘅喎嚇。作為老城區嚟講咧，算比較闊㗎啦。去嚟終於見到有賣文具㗎啦，其實都仲有㗎。除咗呢間，仲有一間嘅，同埋美味雞都唔錯。又或者賣下水果啊。始終如果要靠兩隻腳行嘅話咧，去沙縣市場呢度係遠啲㗎嚇，都要10零20分鐘。賣文具啦，同埋美味雞又有。我哋啲美味雞前邊往左轉。仲有呢個賣蛋糕嘅都好出名。1蚊一隻蛋撻啦，酥皮包2蚊啦。等陣先出嚟買，我哋等陣都會經過嘅。又或者嚟呢個美味雞買個燒排骨都得。喺呢個市場大唔大？個超市就係咁嘅，半戶外咯，唔大咯。
咁啊，正如先頭所講咧，呢度附近啲賣菜都係咁噶啦。一格鋪頭仔，一格鋪頭仔，佢就唔會話沙縣市場啊、咩龍津路市場啊咁集中嘅。又有賣下啲番薯啦，又賣下啲水產啦。咁啊，都係分咗好多細嘅鋪頭擺喺地下賣啲薑啊、葱啊、蒜啊咁咯。跟住發現原來前邊度仲有一個我哋行埋區，咁行埋佢睇下有冇嘢啱買就走嘅，係好老城區嘅感覺。譬如面前呢啲士多店咧同埋仲有有賣羊肉啦，40蚊一斤。雖然唔大噃，行到嚟又覺得好似幾熱鬧噃，係咪？阿姨飲完茶咪過嚟買餸咯，買袋水果，買粟米，呢度有粟米賣，仲有個大磅添啊，係嘛？或者老細跌晒啲橙落地下。佢係咁樣嘅室內嘅街市嚟嘅，咁啊都算整潔嘅，比我想象中係熱鬧嘅。但係你話真係同沙縣市場比咁就真係唔同一個級別嘅嚇。啲價錢方面又點咧？又帶大家嚟睇下，呢個叫做革新，哇好難讀啊！革新新街社啦嚇，就係咁啦。革新路新街市，好似漏口啊，係啊，有雞蛋啦，係嘛？有啲乾貨啦，又有花生啦。夾心啊，夾心，哇！咦，又有菜賣嘅，都見到係明碼實價嘅嗱，寫晒價錢喺度嘅。西洋菜見到7蚊啦有啲就要洗嘅就5蚊咯。咁啊，仲有節瓜賣添。仲有節瓜埋食埋啦嚇，成日話最後一水，呢鋪又唔知算唔算最後一水咧？4蚊搞5蚊都唔使。老細又買咗蘿蔔紅蘿蔔、白蘿蔔3蚊7，3碌。咁我哋繼續行啊！如果作為一個室內嘅市場嚟計咧，其實有幾大嘅。我哋都去過譬如西關嗰啲咧，一陣就行完㗎啦。咁喺呢度嚟講咧，又有大閘蟹賣啦，又有蝦啦。呢個大閘蟹16蚊一隻啦，9節蝦就48啦，基圍蝦35。咁啊呢種咧社區嘅市場大多數都係咁嘅，你係同西朗沙縣嗰啲比，因為佢咧嗰啲貨多喎，尤其啲唔等得嘅咧，大多數都係咁咯。老細喺度劏田雞，13蚊8一斤，瘦身鯇魚，多骨蛋鮮甜。我哋嚟到呢個巴士總站，鳳凰崗公交總站，老婆就喺度認緊啊！以前呢度係咪女人街？我真係唔識嘅，已經變化大到咁啦。咁啊呢度咧就已經係革新路嚟㗎啦，就係我先頭所講咧嗰啲成條街擺細嘅鋪頭，賣菜嗰啲地方咯。咁啊一直行咧就係先頭我哋停車嗰度啦。咁啊都幾方便嘅。三明羊又有3拼飯啦，18蚊啫喎。又或者買個飯盒翻去，跟住喺度買菜啦。因為好多街坊咧都係咁嘅。咁啊飲完茶啦，要買個飯盒俾個孫仔食啦，係咁噶啦。甚至乎呢啲兩餸飯啦，15蚊一份，18蚊3拼。買蛋撻同埋酥皮麵包，牛角包好啊！牛角包買啲翻去俾個女食，我哋早餐又可以食。仲有冇其他賣？2蚊一個牛角包。唔要啦。我要3隻蛋撻，咁應該係9蚊嘅，抵玩喎。
蚊有3款嘢食啦。一人有2隻西樵大餅，我呢啲睇上去好似好傳統喎，唔係白色嘅喎。白色嗰隻叫大福餅。哦，嗰個大福餅，呢個就西樵大餅。好啦，今集影片亦都到呢度為止啦。喺附近行過一個我哋唔係經常嚟嘅區域飲茶，我哋亦都冇再過去沙縣市場啦。呢邊如果係唔係買好多嗰種咧，都係有不少選擇嘅。各位觀眾，下集見啦！同埋咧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，其實今集影片咧，我全部都係用 Osmo Pocket 3嚟拍攝嘅。究竟同以往你哋睇到嘅有冇咩唔同咧？我而家係未睇到㗎，因為都未擺落電腦，未剪輯。大家俾啲意見啦，覺得點？